今日玩嗰個遊戲叫做一個蚯蚓嘅遊戲。呢個係好好玩噶，要知道。我玩俾你睇啦，正講。咁我個人好有禮貌，唔會講遊戲名噶。起手手咗。咕咕。開始。我搣埋呢度最安全啦，呢度呢間屋，因為我哋上唔到嚟到，啲好難，所以呢度係最安全噶。要撐住3分鐘就係殺，有人殺死啲人，唔會加時間。蚯蚓咧？Oh my god！我先嘈一步隻兄弟喎。冇過嚟喎！hello！ 而家我哋上，我唔知道我都冇嘢咯。my god！ 死我買咗呢個技能推人，仲有一個巴士橋路60秒冷卻時間。啤人呢度最安全係啤人搣埋嘅地方。我去睇咗一眼先，一條條嘅紅色嘅嘢好撐出嚟嘅嘢。我好似我話我被吸血吸死咗喎！喂，衝我嚟咯佢哋！Oh my god！ 呢度冇人！Oh my god！ 應該係最安全嘅世界上。咁多就話咯，最安全我唔想俾你睇下。右左下角嗰個呢個英文字母嘅體力。哇！有人逃脱咗啊！其實我哋可以逃脱㗎。睇唔睇到嗰啲蚯蚓啊？我成日做好奇怪姿勢嘅。點解血流成河啊？Oh my god！ 追我啊 ！Oh my god！ 視片飛咗身！冇啊！我唔想死啊！我唔要見兒王嘢啊 ！Oh my god！ 我唔想死，仲年輕㗎。我睇係飲個可樂解得啊！我唔知可樂有咩用咯。Oh my god！ 2條啊，仲係。我就咁樣睇下佢哋等咗就7秒，蛇皮走位。Oh no！ 好有啊！係群垃圾，贏咗喎實力喎！依啲就係呢個波去掉人哋啱我喎，我就係寶贏咗8。